大家好，我係泳墨客李洪澤，今日仍然係繼續同大家探討下詠春嘅。咁我之前有提過咧，我哋師傅咧就話可以用一個雙向力。咁佢講嘅時候喺尋橋，咁今日我用翻尋橋嘅方法去講雙向力。嗱，如果咧佢咁樣，即係呢位同門用嘅手咁樣推住我呢一度咁樣嚇，咁如果我向前移動咧，咁就係第一道力啦嚇。咁呢個向前嘅移動，身體嘅移動就係尋橋嘅力啦咁樣嚇。咁但係當佢應付緊我第一道力嘅時候咧，而我又有第二道力，譬如我隻手咧輕微輕輕鬆鬆咁向上咧，咁佢就會覺得有兩道力嚟緊。第一道力係我個身體打橫移動嘅力，第二道力就係我嘅手臂咧向上提起嘅力量，咁嘅力度。咁呢個力咧係向上嘅，第一個力係打橫，第二個力係向上。佢要應付兩個力咧，所以就有啲困難啦。咁但係正話咧，大家睇到呢個例子咧，其實呢兩道力咧係有個先後次序嘅，即係我先係打橫，然之後係向上，咁所以佢好難應付啦。因為佢應付第一道力嘅時候，就應付唔到我第二道力啦。咁但係其實個次序可以倒轉嘅喎。嗱，譬如咧，而家同樣呢個情況，咁我先向上，咁佢就要向下撳啦。佢向下撳住我，唔俾我向上。咁但係我突然間咧就向前行咧，佢又會覺得好難應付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向上嘅時候咧，佢就向下撳住我啦。咁但係佢向下撳咧，我突然間又加一道打橫嘅力咧，所以佢又好難應付啦。OK， 嗱，咁呢個就係最基本雙向力嗰個應用啦嚇。咁但係都係有次序嘅，即係呢兩道力，不論邊道先邊道後咧，都有一先一後嘅。嗱，呢個咧就同我師傅講，師傅當時係佢又唔係講雙向力啦，佢講緊佢冇明確地講係雙向力啦。咁佢係講緊一個咁嘅動作咧，我見過喺一個片裏邊佢有提到。佢話一個咁嘅動作咧，我哋係行個踭啦，因為我哋全部係用踭底力啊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提到咧，佢話個踭係行先半拍或者咁樣做嚇。即係如果我呢度我咁樣擺落嚟咧，我個踭行先半拍咧，嗱就會有個咁嘅力量。咁佢又冇解釋點解要行先半拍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即係開始思考雙向力嘅時候咧，似乎呢個行先半拍咧，就同雙向力嘅最佳運用咧係有啲關係。咁用翻正話呢個例子去講，咁我哋正話我做兩個動作咧，都係有一先一後噶嘛。一係向前行先，一係提起先。咁但係即係意思就係話，佢要應付第一道力嘅時候咧，當我第二道力出現咧，佢就冇辦法應付得到啦。咁但係咧，可唔可以同步咧？即係話第一道力，我第一道力係唔係一道力係向橫，一道力係向上。如果我係一齊做嘅時候咧，咁樣仍然係有效果喎。咁點解咧？大家可以理解一下就係話，如果有一個力係咁樣嚟，另一個力係咁樣上咧，咁呢兩個力咧，如果係同步的話咧，個 resultant force 啦，我哋叫做就係咁樣斜上去嘅，係嘛？當然我而家係 assume 即係呢兩道力嗰個力度係一致啦。咁佢唔一定一致嘅。咁唔一致嘅時候咧，就變咗睇下邊度力大咧，個角度有啲唔同啫。咁但係咧，嗰個最後個 resultant force 就係喺呢兩個唔同嘅力嘅中間嗰度發出啦。咁即係話咧，當對方要應付，佢原本以為我係咁樣向前推住佢噶嘛。咁但係結果咧，如果我兩道力係同步嘅時候咧，個力線變成咁樣啦，向上啦。咁呢個亦都唔係佢預計得到嘅力線嚟嘅。因為佢以為我咁樣向過去，但係點知我係咁樣嘅條力線。咁佢撳嘅時候，佢個力咧就係打橫，想相對抗我呢一個平衡嘅，即係打橫嘅力。但係結果我係咁嘅時候咧，佢就覺得發唔到力，所以佢會咁啦。咁我再細諗下咧，呢一種效果咧，同正話講有一先一後嗰個效果咧，
唔係同一件事嚟嘅。後者咧其實冇先後咧，都係得一道力啫嘛。其實即係雖然我個身體係發緊兩道唔同嘅力，但係佢係結合埋變成一道力噶嘛。咁呢一道力咧就係個路線咧，個力線咧就係產生咗變化。咁所以亦都係有效果嘅，因為對方發覺你嗰條力線同佢意料之中嘅係完全唔同。咁而且始終有兩道力咧，都係加大咗個力度嘅。咁所以咧佢就覺得都係難應付嘅。咁而如果你分先後嘅時候咧，就好似設咗個陷阱咁樣啦。我向前，咁佢咪要向前推住我咯。咁佢全意係向前推住我咧，但係突然間有人咁樣一抬咧，佢就受唔起啦。嗱咁我唔會話咧邊個優勝過第二個嘅，即係我哋呢兩個都係可以用嘅。咁但係而且咧好多時咧就唔係話我一未碰嘅時候，我已經諗我究竟用同步嘅力啊，定係兩個唔有先後嘅力？其實你冇時間俾你咁樣思考啊。咁我相信就係好多時咧，我哋一碰嘅時候咧，就感覺到佢有力嚟咧，咁但係已經係碰咗啦嘛，咁跟住一擺咧，嗱咁佢就受唔起啦。咁即係呢，但係呢個意思係解釋緊雙向力嗰個原理。咁我個人咧會比較傾向咧有先後咧，我先至叫歸類佢係雙向力，因為真係有兩個唔同嘅方向啊嘛。咁如果係同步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得返一個方向啫。不過呢個方向嗰個力線係轉變咗，令到對方難受。咁除咗轉變咗咧，亦都係加大咗嘅。嗱，咁我可以再講多個例子，又係用返呢一個動作。嗱，如果佢咁樣打橫頂住我咧，咁我隻手向前頂佢，就向呢個方向。咁但係我個身體又係向前行，咁呢個力同呢個力咧係同一個方向嘅喎。嗱，不過係兩道力啦。咁呢個情況，咁係咪冇用咧？既然同一個方向，咁又唔係冇用嘅喎。因為咧呢個向前嘅力同呢度身體向前嘅力咧係同一方向嘅話咧，即係佢哋可以加埋一齊啦。即係呢兩道力合而為一咧，但係都係繼續同一個方向。咁個力都係會大嘅。咁你正話見到呢個同門個反應就係佢係俾我逼到向後褪嘅，但係佢冇咁反嘅。即係佢個人冇咁反嘅，因為佢應付緊呢一個方向嘅力啊嘛。不過呢個方向力好大啦，又用手又用身，所以佢覺得好大。咁佢就成個俾我推走咗。但係如果我手係唔係向前推，而係向上的話咧，咁就係一個打橫，一個向上咧，變成條力線係咁樣。咁嘅力線咧，就令到佢容易反啦。咁同樣地，我唔會話即係認為邊個係比另外一個一定係優勝，要睇返嗰個情況係點，我哋用咩嘅力。咁但係即係話我哋係可以好靈活咁用好多唔同嘅方法。我係想像我要啲力係平嘅，我亦可以加大；我要呢個方向嘅，亦都係可以做到。而且咧，我係要令佢跌咗落個陷阱。我係先打橫令佢頂住我，跟住我又做第二個方向。咁所有嘅嘢咧，都喺我嘅應用範圍裏邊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個人對雙向力嘅理解。如果係同步嗰啲，就係力線嘅問題多啲啦。好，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咁多。